精神啊各位，嗱，食黃皮嘅季節又到啦，今日嚟到雲浮嘅屈南世界黃皮公園呢度，摘翻啲靚黃皮食下，行啦！要揸車入去啊，千祈唔好行路啊！呢度喺山頂嗰度咧有個好似博物館咁嘅嘢嘅喎，就喺呢度轉咗，好斜喎呢個波，冇力啊呢部車，真係冇咩力喎，新開嘅呢個博物館原來，好似乜鬼都冇喎而家。其實上到嚟啊，真係冇咩嘢玩嘅，都係落翻去摘嘢啦。哇，呢度好應景喎，公園個園字冇咗喎，係咪即係啲黃皮冇咗粒核咁啊？直接摘一摘落嚟，可以慢慢食啊！啲黃皮你睇下，哦，啲水分充足到，好正啊！嗱，冇核黃皮嘅特點咧就係肉厚，佢好甜，但係帶翻啲酸味。嗱，黃皮咧有正氣果之稱啊，即係你如果係怕熱氣嘅話，真係食幾多都唔怕嘅。係呢位係我哋嘅村長阿張村長咧，就係呢度嘅負責人啊。嗱，呢啲黃皮都係佢負責嚟種植嘅。其實呢啲黃皮嘅話要幾耐先可以有收成咧？從開花到收成都要2個幾月。即係一年係幾收啊？一年係收一座。咁呢度有幾多畝啊？我承包咗30畝。30畝地啊？大約係2500棵。如果係一個季度落嚟咁樣收成嘅話，大概有幾多斤到咧？你管得好㗎，一般都有5000斤一畝。即係遲啲係咪過嚟可以自己一邊摘黃皮一邊點樣㗎？係啊，就係要拉我哋魚啊。按斤稱就得，一棵樹幾多錢嘅就得。成棵樹，我以為你話成棵樹搬走點搬？唔係話攞成棵樹走喎，我哋10蚊一斤嘅，你啊打幾多箱，或者一棵樹1300，你拉老友記嚟食冇晒，打箱翻去。咁歡迎各位過嚟品嚐我哋正宗屈南冇黃皮。喂，有分等級喎，嗱呢個鑽石 A 區嗰邊係咩黃金？有王者、鑽石、黃金、白金、青銅乜都有喎。嗱，食一隻就好食啦。哦，呢啲唔使客氣，唔使客氣，唔使客氣。飲茶啦，飲茶啦，飲黃皮茶我哋飲。黃皮茶係點樣啊？個細隻嘅時候剪落嚟，溫水嚟泡，可以投晒氣5、6天，跟住就可以去沖茶噶啦。呢啲就黃皮茶啦。佢清之餘帶翻少少嗰種果香喺。係賣唔賣啊？咁冇得賣，自己住用。我諗住有啦，一定跟翻啦喎。你慢慢飲啦，我睇佢升啲招牌，即刻走咗去啦，真係。嗱，屈南咧以前叫做西寧啊嚇，喺西寧呢度咧有一條黃皮街，就係呢條街啦，帶你去睇睇。哇，呢度曬緊黃皮乾喎，有冇唔同嘅味道㗎？呢啲係保環冇核嘅，基本上一樣。去試試啊！好酸甜，即係食落去好解滯嘅嗰種感覺。呢隻黃色有咩唔一樣？冰糖黃皮。呢隻係有核㗎，非常之甜。要曬幾耐到咧？1日都得。我想問一個問題，點解咁樣曬法都冇烏蠅嘅？係噃。係咯。喺幹園呢度入邊咧，就種植住無核黃皮之母啊，有90幾年嘅歷史㗎啦。去睇睇，一入到嚟全部都係黃皮。呢度咧就寫住無核黃皮鄉村振興嘅一啲發展嘅情況。呢度都曬住一啲黃皮乾。咁樣嘅景色之下，聽住鳥語花香，食翻粒黃皮乾，正。呢兩棵就係中國無核黃皮之母。對比起身睇個樹幹，你就知啦。嗱，呢啲係相對比較幼嘅。當時咧喺90幾年前，呢度嘅院長咧就種植咗呢兩棵咁樣嘅黃皮樹。點知一生啲果出嚟咧，喂，冇核㗎喎，發現咗稀有品種喎。於是咧就不斷咁樣嫁接咁樣去種植更多嘅無核嘅黃皮，就成咗呢個無核黃皮之鄉。珍稀母樹，請勿採摘啊！所以入到嚟嘅朋友咧，千祈唔好摘啊！就係呢兩棵無核黃皮之母，帶動咗整個屈南縣嘅鄉村振興之路，印證咗一句話：前人種樹，後人乘涼。我哋一齊嚟為呢位種樹嘅園長點個大大嘅讚！